整體分析啦，咁你除非係覺得啲嘢唔順啊，彈上頸啊，啲嘢棘住啊，你覺得咁樣係音質係好嘅，sound quality代表係好嘅話呢，嗱咁你咪選擇 LDAC 咯。你覺得個人聲個頭先發聲位置去定位 LDAC 冇問題嘅，哦好特別喎，咁樣好得意喎，即係咁樣有少少向上望住個歌手唱歌咁樣，係幾得意嘅體驗嘅，咁你咪揀 LDAC 咯。即係你聽歌可能不嬲都唔會留意嘅定位啊，唔理佢啲位置喺邊度，啲聲點樣飛埋嚟啊咁樣。咁你揀 LDAC 都不為過嘅。咁調翻轉 AAC 嗰邊啦，咁係適合啲咩朋友仔去揀呢？嚇？咁就會係你想個順滑度啦，順啲啦啲嘢嚇。咁啊定位要清晰啲啦，你知道啲嘢係喺邊度嚟嘅，比較清晰咁樣出嚟嘅。咁然後個音樂嘅質感係會比較都係清晰啲啦嚇，嗰啲效果啲人聲嗰啲效果啊，點樣打埋嚟啊，甚至係會有少少會個人聲都響亮少少咁你會揀 AAC 啦。哦，你要聽翻嗰個人聲發聲位置嗰個定位係要同你一貫最通常都會出嚟嘅嗰個位置係一模一樣嘅話呢，咁你都係要揀 AAC 啊。嗱，咁你問我揀邊個？我梗係揀 AAC 啦，大佬。嗱，咁啊都唔緊要嘅你自己嘅個人選擇或者你自己嘅標準啊，自己嘅喜好嘅有少少但係113 Music 最緊要就係要帶出俾你聽，喂，成個實驗嗰個流程由諗法由個哲學到個目標，到你嗰個有啲乜嘢係要準備嘅，有啲乜嘢係工具係需要用到啦，再加埋你嘅聽力係要 support 到先啦即係你有一個信得過嘅聽力先啦咁然後就一步一步逐個試啫測試先係最緊要嘅嘢啦，係咪 ？AAC 我覺得有啲一面倒喺我嗰個標準或者喺我個評測嘅框架度LDAC 係每一 part 我覺得都係有輸蝕嘅。咁當然頭先有啲嘢係打和啦，即係冇變嘅。咁但係要比較有分別嘅嘢咧，都係 AAC，我覺得係優勝啲啦。咁同埋要強調嘅就係，我都係一路以嚟即係由我開呢個 channel 講緊誠實聽感咁樣一路到尾咧，都係用緊同一個框架嘅同一個標準去做測試咁當然係有 fine tune 嘅裏邊啲標準係有啲係有 fine tune 嘅。咁但係基本上嗰個評測方法評測嘅標準基準等等咧都係一模一樣嘅一路都係不變嘅同埋冇標準之下，亦都可能啲聽感爭啲之下咧，有啲朋友仔咧都會去話，我唔識好似你113 Music 咁樣，喂，分析得咁詳細咁獨到啲關鍵字，喂，我都唔識噏出嚟，我唔識講喎，喂，唔得嘅。如果你係即係想喺公海度發表下嘢咧，你唔好覺得你冇責任你唔好覺得我有言論自由，我中意噏乜都得噶啦，我噏得好噏得差，我中意打下字吹係咪先？你係可以嘅，你係有呢個權利冇錯但係個後遺症就係咧，你搞到個公海唔知做緊乜咯即係你好簡單啫嘛，喂，你要同人哋辯論，你要同人哋分析你要分析俾人聽，話俾人聽 LDAC 係好啲嘅，喂，你都要噏得出先得噶，你都要分析到喂乜嘢好啲，乜嘢唔好。喂，譬如我咁啦，我唱反調嘅，我覺得 AAC 好啲嘅，咁我要有理據就係我要噏得出，喂，我要聽得出噏得出所有嘢要話到俾對方聽，喂，順滑度好啲，嗰個定位又好啲，其他嘢冇分別，硬質素冇分別，所以 LDAC 輸咯。喂，我要噏得出，我要分析到先得咯，明唔明咁關於呢個實驗咁有啲乜嘢 implication 或者有啲咩後續嘅可以繼續做，可以繼續啟發呢？咁當然係，譬如唔排除咁可能某啲機聽 LDAC 會好啲咧唔知咁我暫時未試到即係我做咗好多唔同嘅場景出嚟做同一個實驗，都係同一個效果啦。暫時我未揾到有一部機或者某個 setting 係特別 LDAC 係特別勁嘅我未揾到啦。咁係大家都要幫手測試啦，係咪？咁大家亦都好值得測試。如果玩藍牙嘅話，係咪？咁因為玩藍牙嘅人都唔少即係藍牙耳機而家開始緊藍牙 DAC 嘅 market 啦。第二補充就係關於個傳送速度啦。
咁即係頭先 LDAC 330、660、990咧，呢一個咧就真係喺我過程中我自己證實到嘅。咁係990係最好嘅。嗱，呢一度就係跟理論嘅嚇 ，OK 啊。330係會音質仲差啲嚇，即係更加唔順嚇，更加起格一啲嘢。咁另外會探討有冇啲 setting 特別 setting 係可以 set 下咧 set 到 LDAC 好勁咧。咁我係都試過唔少 setting 嘅嚇，當我教 LDAC 嗰陣時啊，係冇結果嘅，係冇呢一個咁理想嘅嚇嘅可以令到 LDAC 更加好嘅呢樣嘢冇啊，即係都係嗰啲特徵啦嚇。你點 set 佢啲特徵都係嗰啲啊。就算你 LDAC 教990咧，你同 AAC 比咧，喺我角度嚟講咧，都係追唔到 AAC 啊。嗱，咁補充啊，即係 LDAC 同 AAC 頭先講之間嘅分別咧，音質嚟講咧，其實係有大半級啦嚇。即係以我以往嘅嗰個啊，你當我俾個分數或者俾翻個有幾多分別咧，大半級啦。咁啊定位嗰度就其實都係大半級嘅嚇，爭咗大半級嘅。咁然後人聲嗰個發聲位置定位係冇得講嘅，我當你係口味先啦呢個。咁但係留意翻就唔係講緊硬質素嘅有大半級分別啦，因為頭先講硬質素咧，其實兩者係冇分別嘅，頂多你係話定位咯嚇，定位係有牽涉到音場嘅範疇嘅嚇。咁但係佢唔係講緊話闊咗窄咗啊，個 headroom 或者嗰啲下潛啊嗰啲嘢唔關事啊，純粹個定位位置上啦。咁另外頭先分析力你都可以話佢係爭啲嘅，咁但係嗱少少嘅分析力啫嗰度啊，即係都係講緊你當我係半級嘅分析力啦嘅差距。硬質素咁多嚟講，你只係爭咗分析力少少啫，我覺得。咁所以就唔足以話有啲咩硬質素上嘅扣分嘅，即係整體嚟講個級數上 LDAC 同 AAC 嘅扣分，我覺得就唔可以咁講嘅，係主要係音質上嘅。咁所以有啲朋友仔可能咧就會覺得，喂，屌你都一級嘅分別都唔夠大半級啫嚇，分析力係半級啫嘅差距啫，咁即係冇乜分別啫，其實即係可以接受啫。LDAC 同呢個 AAC， 嗱你自己諗清楚啦。LDAC 俾人吹咗咁多年，由呢個理論層面嚇、數據層面嚇，都係吹到哇好勁好勁嘅，最勁係佢噶啦嚇，一定要用 LDAC 嘅。如果試出嚟 LDAC 咁樣吹法嚇，同 AAC 出到嚟係冇分別嘅，喂我都當 LDAC 輸啊！你明唔明呢個道理先嚇？喂你吹到咁大，又話全個 market 全部人都係用 LDAC 噶啦嚇，全部人都話 LDAC 好啲啊！你贏唔到一級啊，你贏半級都好啊，你半級都贏唔到，都係當你輸嘅咋。咁但係而家最殘酷嘅嘢就係話俾你聽 ，AAC 仲好聲過 LDAC。喺我角度嚟講啊，當然啊 ，LDAC 係潰敗啊。嗱咁有個點咧，我係收埋冇講嘅，因為呢一點咧其實係牽涉進階篇嘅。咁點解咧？因為你連初級篇啊嚇，你哋都未搞得掂，你哋都未聽得好，未練得清楚，未聽得清楚咁樣。咁我繼續講呢啲關於進階篇係冇意思嘅啦。其實呢啲藍牙嘅傳送編碼呢，其實都可以牽涉到有偏聲嘅成分嘅。嗱，我哋今集縮窄啦 ，AAC 同埋 LDAC 啦之間嘅比較啦。如果係偏聲嘅角度睇咧，係有分別嘅。不過算啦，進階篇我費事嚇大家。另外周邊嘅提一提，咁啊，因為呢一個嘅用呢啲 Android 手機去測試 LDAC 嘅呢個玩法啦，咁其實間接都令到我係進一步係喺度接觸緊個 Android 流啦，啱啱先嚇？咁唔好淨係一味喺度話 Apple 流勁晒咁樣嚇，咁我都想開發到噶。喂，我都想試下睇下啊，究竟譬如 Android 流比較起上嚟，喂個表現點咧？係咪真係唔掂咧？嗱，其實咧你問我掂唔掂咧，其實都 OK 嘅嚇。其實咧最唔掂咧，如果咁睇啊 ，DAP 個直推嘅玩法咧，其實就最危啊！你問我啊，咁因為 Android 流出到嚟啲聲咧，其實係硬質素輸嘅啫，但硬質素輸俾 Apple 流。咁但係你話音質上係咪唔得呢？其實 Android 都得嘅，啲嘢都順滑啊，啲嘢都係有個水準喺度，有條件好聽嘅。最危就係 DAP 直推啊！其實就哇，你呢個市場啊，哇，我唔知你點啊，即係你除非 DAP 玩到好大突破，但係難啫嘛
佢個結構性問題，呢個係你兩件頭同一件頭嘅分別，同埋你一個 DAP 而家呢個係商業產品嘅 DAP 啊嚇，佢係所有啲無謂嘅功能都加晒入去，有啲送俾你嘅功能咧，其實係影響緊你部嘢嘅音質嘅。OK 嚇，咁同我哋而家玩，我當 Android 流又好，Apple 流又好咁樣，喂咁係有輸蝕嘅，我覺得。會唔會拍 Android 流嘅片啊？暫時未啦。咁我起碼係要去到我揾到一部Android 嘅機啊，我唔理係 Pad 定電話啊，總之係 Android 系統嘅一部嘢係算係便攜嘅咁個聲出到嚟係拍得住 Apple 流甚至超越嘅勁過 iPad 流等等嘅，咁我先有價值去拍片嘅係咪？咁但係暫時我都係揾唔到啦。嗱，然後最後啦有個問題啦，咁你有咁多藍牙編碼啦你今集就淨係講 LDAC VS AAC 啫，喂咁其他呢Apex 嗰啲呢？你冇比較過或者定係喂你覺得最好最應該用嘅應該係邊一個嘅藍牙編碼最好呢？今集特登用你哋心目中、公海心目中、大眾心目中最勁嘅 LDAC 去俾呢一個大眾心目中、公海心目中最渣嘅 AAC 搞掂咗啊嘛！呢個先係今集嘅其中一個去即係警戒大家，喂真係乖乖地做下實驗啦，乖乖地試清楚練定埋個聽感，先至可以越玩越好你嘅音響。